大家好啊，大衛加鄺 Sir 對於琴晚以勒加 presentation 嘅回應，我琴日咧因啲因事咧，我早走咗少少嘅。咁後邊嗰段吳牧師上台嘅回應咧，我係啱啱聽翻錄音嘅，咁我先作出以下嘅分享嘅。咁咧就我覺得以勒加俾我嘅感覺，除咗琴晚嘅 presentation 同埋一路以嚟嘅其他嘅觀察嘅裏邊咧，我會覺得佢哋係一群好有一定嘅社會嗰個嘅地位啦，好有嗰個嘅口才啦，好有嗰個嘅勢頭啦，有專業啦等等嘅呢啲嘅即係外衣啊，我會覺得係啲外衣嚟嘅，即係。所以咁佢哋有一定嗰個嘅能力嘅，咁正係因為有呢啲嘅能力咧，我會覺得係比較容易咧，就係因為外邊強啊，咁所以咧就會使到裏邊究竟嗰個嘅屬靈嘅生命本身個狀況係點樣樣，甚至乎再落到去嗰個嘅牧養嘅情況係點樣樣咧，好容易咧就會被呢啲，如果唔係成個群體一齊嘅喺神面前好誠實咁樣去打開心，去面對領袖、面對神、面對自己嘅時候咧，我會覺得係好容易俾外邊嗰陣嘅東西咧係遮住咗事實嘅真相嘅。譬如以呢個嘅牧養為例啦，咁我都會問，究竟佢哋當中咁多人中意返區聚啦，點解區聚帶唔出呢啲嘅一批又一批渴慕聖工嘅生命出現咧？無論喺中央或者甚至乎喺返自己嘅家嘅裏邊、區嘅裏邊咧，咁亦都睇返數字啦。咁數字present 出嚟咧係好即係好有好亮麗嘅一邊嘅，譬如嗰個嘅參與聚會嘅新朋友嗰啲咧，我諗都係好亮麗嘅。但係當大家諗深一層嘅時候，咁多新朋友參加咗崇拜嘅聚會啦，街報亦都唔錯啦。咁點解 at the end 出到嚟嗰個嘅人能夠留得低嘅，卻係相對嚟講係咁少咧？咁所以當中其實一定係反映咗個牧養嘅未必到位嗰個嘅地方。咁其中一個片段咧，都係幾典型嘅例子嚟嘅。咁以馬內利間嘅阿文文咧，都有就着呢一個位咧，都有一個嘅回應嘅。咁就係當其時咧，即係阿樂華區長佢提到，即係中央服侍喺我哋成個加勒加超過200個弟兄姊妹嘅裏邊咧，係好少人有參與呢個中央嘅服侍。咁佢提到咧，就係中央服侍嘅要求高。咁我未必會去到文文所 point out 嘅就係咪當中係有驕傲咧？因為好似 seems 係教會嘅問題啊，要求咁高啊，又唔可以五音不全啊，又有各方面嘅屬靈裏邊嘅要求啊，咁所以咧就係最終咧就使到加勒加能夠參與中央服侍嘅咁少咁樣。咁姑勿論，我覺得都有機會嘅，但係就算撇開即係歐 Sir 裏邊有冇一種嘅驕傲喺當中都好啦，我覺得 at least 最少咧，佢喺嗰個表達嘅裏邊係將佢覺得呢樣嘢係理性化或者合理化咗佢，或者將呢件事變好似 present 出嚟就成為咗個理所當然嘅，因為要求高嘛，所以我哋能夠參與嘅咪少咯。唔能夠有即係太多咯，咁當中我覺得係合理化咗啦，同埋即係好似一種嘅妥協 present 出嚟一種嘅妥協，咁唔係調翻轉頭，當即係嗰個嘅現象係出咗嚟嘅，但係去理解呢個現象或者去點樣去面對呢個現象咧，似乎喺嗰個回應嘅裏邊，亦都將以歐 Sir 為首嘅一個嘅團隊佢裏邊點樣去面對翻呢啲嘅情況嗰種嘅態度咧，係顯示咗出嚟。咁點解唔係調翻轉頭？就係其實我哋可以有更多人參與中央嘅服侍，中央嘅服侍即嘅人數少，呈現出嚟嘅係咪淨係因為個要求高咧？咁如果要求高係又係啱嘅呢個要求，咁
即是話今日以呢個加勒加係喺呢個高要求底下係追趕唔到喎，咁呢個問題應該繼續問落去咯。就 rather than 係就咁樣啊，將個現象解釋咗啦，因為個把尺高，所以就人數就少啦，咁樣。咁如果呢個嘅態度係放諸咗喺呢一個嘅牧養上邊嘅話，which 生命唔能夠分割啦，都好有機會會係嘅話，咁我就會問，即係呢個會係變咗一個點樣嘅一個嘅群體咧？如果將佢放喺成個加勒加嘅裏邊嘅時候。咁我到阿鄧牧師回應完啦，咁啊吳牧師再上去回應我聽翻錄音嘅時候咧，我又好欣賞阿吳牧師佢咁直接咁樣去指出加勒加嘅問題嘅症結嘅所在。咁我覺得，因為既然大家每個家都咁樣出嚟做個 presentation，如果真係有個謙卑嘅心，想去突破、想去進步嘅話，就係要聽一啲未必啱聽或者未必純粹自己中意聽嘅一啲嘅説話，反而係真真實實去誠實咁樣去面對一啲自己應該要聽嘅説話，咁先係出路咯。咁譬如牧師佢提到回應歐 Sir 個 conclusion，覺得究竟加勒加而家咁穩定，所謂穩定一個情況，究竟係咪一種真嘅穩定呢？因為連加木都落咗嚟，咁我覺得我又好阿門，好認同呢點，因為加木咁重要嘅位置都落咗嚟，咁個震動一定係唔會少，同埋加木只不過係上咗去好短嘅時間，一年到嚇，最多年零到就已經落咗嚟，嗰個嘅震撼基本上係可想而知。咁同埋甚至乎而家都未揾到 replacement，咁即是話其實如果用穩定去形容呢一件嘅事，咁又係即係會唔會係將呢件事係淡化咗啊？覺得平安了，平安了，會唔會其實沒有平安呢？即係其實我好同意牧師嘅或者鄧牧師嘅睇法，就係其實成個家係由而家呢一群嘅領袖開始要嚟一個深切嘅悔改，真係要成個反嘅，成個群體去反，即係好似出嚟同上個禮拜上一次啦嚇，耶斯列去比，好似啲數字未必好似耶斯列咁明顯喎，嗰個禱告人數都咁樣啊，各樣嘢你睇到即係加勒加 present 出嚟，哇100% 為目標啊，而家都80-90%啦，好多領袖已經跪晒喺度。咁既然咁多領袖都跪喺度，咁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咁點解都會個家都會係咁樣咧？咁究竟劉牧師成日提我哋，咁我哋人就跪咗喺度啦。究竟呢個禱告係有幾通達咧？有幾被神去首先修剪我哋，跟住使到我哋能夠成為一個修剪別人嘅器皿咧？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值得去問。所以當牧師咁樣去用翻呢個例子去回應翻阿歐 Sir 嘅話，我又覺得係真係差之毫釐，去謬以千里喎。如果即係以勒加呢個 sorry 加勒加都係已經覺得而家呢啲都係蒙神保守好穩定嘅話，咁其實就唔會諗住係要面對或者針對翻噶咯呢個問題。所以其實我會認為係好需要切切嘅去悔改，因為我覺得以歐 Sir 啊、Stella 啊、阿 May 啊、等等佢哋嘅能力咧。即係本身有嘅，神賦予咗俾佢哋嘅，即係可能我唔知係咪5000兩啦嚇，咁但係即係肯定係有一定嗰個本身神俾佢哋嗰種嘅能力、才幹、智慧啊、氣勢，甚至乎可能係咁。但係如果佢哋能夠即係有一個反轉，更加進入到呢個屬靈世界嘅當中，就唔會再喺啲淺灘裏邊啦。真係去到深處嘅時候，我諗即係不得了㗎。即係我亦都期望見到佢哋有個生命咁樣嘅喺鄧牧師一個水變酒嘅神蹟嘅一個 sample 嘅影響幫助底下，佢哋一個一個都成為水變酒嘅神蹟嘅話咧，我覺得呢個家嘅前途咧係無可限量嘅，真係無可限量，因為即係佢哋唔係
1200嘛，佢哋都有一定咁樣嘅能力。咁我覺得就真係好拭目以待咯。但係我諗呢個關一定要過，唔過嘅話，其實係會一路落去，甚至乎只會更差嘅啫。因為神會唔會容許佢自己嘅百姓同埋子民即長期都仲係咁樣嘅？一係就換領袖，一係就要領袖有一個脫胎換骨嘅改變。咁 having said that，咁我諗好多領袖自己都知道，我哋自己都同樣面對一樣類似咁嘅情況，唯有自己去誠實面對自己，去突破，先至係嗰條出路。咁我覺得佢哋成個加勒家，佢哋要做嘅就係回轉像小孩咯，唔好再覺得自己有幾多東西，誠實咁樣去面對翻這牧者們從牧者們而嚟嘅指導，好嘅謙謙卑卑咁樣去跟從，咁加埋佢哋本身所天父神俾佢哋嘅話，咁我覺得就會有一個好唔一樣嘅一個嘅光景咯。呢個係我對於琴晚嘅 presentation 嘅回應，唔該。大衛加 Jenny 對琴晚加勒家匯報嘅少少回應啦。咁我覺得加勒家嗰個嘅 present 係好整齊啦，都落咗好多功夫嘅，即係無論係佢哋嘅分析數據同埋嗰啲嘅問卷，咁其實都見到加勒家嘅領袖係真係有心嘅。咁但係我都認同，因為都聽咗即係利家嘅文嘅 feedback 啦，以及我覺得琴晚問問題嗰度咧，其實應該係但以利家嘅阿彭組長嘅嗰位弟兄，咁我覺得佢都即係個問嘅問題都幾好嘅，就係即係其實見到個 data 方面咧，就 suppose 係好亮麗，咁但係落到實質咧，就好似有個落差。咁其實我覺得一路聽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即係雖則佢哋每個都口講好感謝主喎，即係咁嘅情況都有幾多個 percent 增長，甚至有啲係170%咁係 more than double。咁但係我覺得雖則即係大家有將榮耀歸翻俾主啦，係神蹟啦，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咁但係我感覺咧，即係 even 當講呢啲説話嘅時候咧，係我都唔識點樣講，好似唔係好喺嗰個靈嘅裏邊。即係嗰個講出嚟個人嗰個心或者點樣咧，唔係話佢唔感恩嚇，其實佢哋都感恩嘅，但係佢哋個心好似未係好 match 到佢哋嗰份，即係佢哋個生命未係好 match 到佢哋嗰份所謂感恩嘅心。而我覺得感恩唔係淨係神做咗一啲佢哋做唔到嘅嘢，而係其實如果個群體即係大家都見到，如果自身嘅群體都有咁多問題，但係神都做咗咁嘅工作。真心講，佢哋嗰啲嘅即係人數上嘅報導，即係報導人數啊、新朋友人數啊，其實即係都超過好多個家㗎喎。其實即係都係超過好多個區㗎。咁所以我就會諗就係佢哋有呢份咁嘅恩典，但係好似呢份嘅神做嘅工作，好似未能夠讓佢哋看見。未能夠讓佢哋有一份睇見咯，所以我覺得當佢哋 even 講出嚟話好感恩啊，我哋有幾多%嘅增幅我覺得係好似有少少播出嚟嘅感覺，真係。咁所以當吳牧師去到最後回應嘅時候咧，話即係雖然個 present 表達各方面好強，但係虛嘅咧，我都覺得係有呢個感覺，係裏邊好似有啲唔 solid 啊。咁當然啦，幾位嘅區長都講到就係即係當講到生命反思嗰度就話靈命淺啊，對神國嘅心薄弱啊。但係我覺得 even 就算打咗出嚟 PowerPoint，佢哋照讀咧，都俾我感覺有少少係照讀。我都會諗就係呢啲 point 係咪因為鄧牧師即係咁樣嘅去講過佢哋，咁佢哋咪寫低咯。咁你話我生命淺，咁我咪係咯，咁我咪寫低咯，我咪講係啊，我生命淺咯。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咁究竟佢哋自己嘅反思又點咧？同埋都有啲 contradiction 嘅喎，就係喺度第6個 point 嘅時候，就係蒙神保守，即係 pros and cons。我當係個 pro 就係佢哋緊貼咗，有緊貼呢個大復興嘅浪潮啦、流水啦，但係跟住急需進步下邊咧就係、跟唔到大復興喎。咁究竟係跟到定跟唔到？佢哋又點樣評估所謂跟到與跟唔到咧？即係我就會諗就係其實佢哋有冇好用心去真係去正視
呢個問題，或者評估自己又好啦，自己嘅群體係咪真係去跟到呢個大復興嘅流水？所以我覺得，咁佢哋寫去上去嘅時候，其實有啲前言不對後語咁。所以我都會諗就係佢哋係咪寫係因為係咯，我哋又好似跟到喎，有啲人覺得跟到啦，咁咩叫跟到咧？都可能唔係好知喎，咁都起碼有啲數字增長啦。咁跟住去到都係好多人都未得着呢個流水喎，咁係只係有一小撮人，咁一小撮人都唔緊要，但係就算真心講見到即係加勒加比較突出嘅，即係譬如領人赴會，譬如 Ella 啦，即係都有好幾次即係唔同嘅聚會都。帶咗幾百人咁樣樣，但係我又會諗就 Ella 個生命嘅進步呢幾年又有幾顯著咧嚇，咁我認同吳牧師所講嘅係可能有好多地方係唔願意去面對，亦都因為佢哋都咁成熟咧，即係無論係立華區長啊、Stella 校長啊、Albert 啊、May 區長啊呢啲，其實都係好唔容易嘅。咁同埋講到唔夠合一嗰度咧，即係我會諗，但係其實加勒加係以勒加打出嚟噶嘛，即係從以勒加拆出嚟噶嘛，即係其實加勒加都係阿 May 區長一手打，即係當然都係之前有許牧師咁樣帶住，但係其實都係 May 區嚟噶嘛，呢個本身係。咁其實好難得有一個家係咁樣打出嚟。咁如果佢自己打出嚟嘅，佢哋自己打出嚟個合一性嘅問題都咁大，咁如果即係睇翻其他家，咁有啲家就真係有啲因為啲家拆咗啦，咁即係 join 咗其他家啦，咁嗰啲合一性咪仲弱？咁即是話，如果加勒加個合一性都已經咁唔夠，咁呢個問題都幾嚴重喎，因為係佢哋自己人嚟噶嘛。咁同埋跟住鄧牧師去到即係佢回應嘅時候，都第一樣嘢講 mention 嘅就係即係仲係開會都係好有火花嘅，即係咁哇！咁呢個問題都幾大啊！咁如果我係佢哋下邊嘅弟兄姊妹，其實見到你哋咁樣樣，我都未必想聽啊！即係你有咁佢有咁樣樣，咁好似都唔啱牙嘅，咁我會好有啲無所適從嘅感覺咯。咁同埋當講到即係弟兄姊妹唔肯行多步啊，唔能夠付代價，跟住就中央服侍敬拜啊、招安要求都高啊，其實我都認同文文所講，係俾人一種感覺就係係咯，咁我哋做唔到都好正常啫，即係冇你哋咁叻啊咁樣樣，但係其實係真係可能，其實都唔係可能，都係幾似一種推卸責任嘅講法嚇，咁但係我就會諗就係佢哋當事人會唔會睇得見呢樣嘢？因為如果佢哋睇唔見咧，佢哋自己都覺得好合理咧，咁其實佢哋可能就係朝向緊一個錯誤嘅方向，即係好似迦勒咁啫嘛，即係I mean聖經裏邊嘅迦勒，即係佢唔會因為哎呀喂希伯倫呢個山咁高嚇，咁我上唔到去，都知都正常啦，大家都唔想付代價，唔想爬上呢個山噶啦。咁但係我就會諗，但係我覺得佢哋嘅群體有個特別嘅地方，就本身佢哋就係打出嚟噶啦，佢唔係啲人加俾佢噶嘛，咁佢哋自己咁樣經歷住都咁樣嘅話，咁其實就問題都大咯嚇。即係如果我調翻轉，如果我區可以咁樣打出嚟，即係就算嗰啲人幾軟弱，啲靈性幾薄弱都好啦，其實我覺得個群體喐咧，點樣都激勵到啲人出嚟嘅，即係就算嗰個人硬軟弱，唔想面對問題，其實都往往就係喺個群體有喐，譬如即係見到個區增長啊，見到啲新朋友啊，佢哋自己被激勵咧，開始開放咯。咁所以我就會問就係佢哋有冇把握住呢啲機會，就係當個群體一喐嚇，即係我記得前幾個月個報道會嚇，鄧牧師咁攞落去鼓勵，跟住就都已經好似有個好似加勒區有過百啦已經。咁但係佢哋做完之後，唔好講就係留唔留到人啦，但係其實佢哋見到神嘅同在，點解唔會激勵到佢哋更快去處理自己問題呢？點解仲會有咁多火花呢？有咩火花都熄咗佢先啦，見到神工作喎。咁
其實即係我見到嗰個我嗰個 ego 都幾大咯，即係即係當有神蹟發生都唔能夠將自己放低，咁係咯。咁如果冇呢啲事情發生，會唔會更嚴重呢？我都唔知道。咁但係我覺得係但係如果調翻轉就係佢哋，即係因為其實我都覺得譬如好似樂華區長 Stella 校長呢啲，其實佢以佢哋嘅人生歷練，佢哋嘅即係喺主裏面嘅年日同埋經歷啦，即係 Stella 校長應該如果我冇記錯都 more than 10年前患癌症，我都仲記得佢哋嗰陣時好有需要嘅時候，佢哋點樣經歷神嘅恩典。即係我見到神嘅恩典咁大喺佢哋身上，其實我覺得樂華 Sir 同埋阿 Stella 校長，我覺得唔止係咁咯，我覺得唔止係咁咯。佢哋應該係成為到唔係淨係加勒家，而係教會裏邊其中一個嘅柱子。咁但係就未見到咯。咁但我相信就係吳牧師所講，見到吳牧師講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岌晒頭嘅，即係要放低自己，要正視自己嘅問題。我都覺得即係我衷心祝福，即係樂華 Sir 同埋 Stella 校長都係能夠走出嚟，被神去用咯。我唔知 what it takes 啊，但係佢哋即係咁有條件咧，如果 stay 咗喺自己裏面呢啲問題咧，就會係對即係個群體係一個嘅虧損咯，同埋會浪費咗咯。咁我回應就喺呢度。各位牧者、各位區長領袖，大家好，我係以馬內利加德爾區嘅文文。咁我想呢度咧分享翻咧今日參與加勒家匯報嘅一啲感想得着嘅。咁我覺得今晚係好有收穫啊，好豐富。因為本身我其實我禮拜二係有會開嘅，咁我都有諗過今日已經係最後一個匯報咯喎。咁我都想參與，咁都好感恩。神都將我本身嗰個會咧搬去聽晚，咁令到我今日可以參與喺其中啦。咁我覺得帶俾我係一個好大嘅反思啦，即係例如啱啱對上一次就係耶斯列家啦，咁大家都好有反應，係因為耶斯列家都係一個好有歷史嘅一個家，咁然後大家就對於可能好多年嚟牧養嗰種嘅嗰個反應會好大啦。咁但係喺呢一個即係呢個加勒家，可能年資喺教會嚟講係算短嘅。咁我覺得都會好大反思，就係喺新譯家其實係咪應該更加 passionate，係更加有活力，亦都大家係好有火去做好一個家。但係然而係啱啱相反，即係其實對於即係其實好似佢係加勒家喎，咁其實加勒呢一個嘅生命係佢後生嘅時候，佢已經有看見，佢已經有呢一個洞見，有一個心智。跟住去到佢已經80幾歲，佢都仲打緊仗，佢仲打緊仗咧，都仲話自己咧仍然係好強壯。咁但係喺加勒家俾我見到係成個感覺係相反嘅，即係我都好係好驚訝，即係再去睇翻呢啲數字，其實都牧師都有提及，就係幾年已經落咗家牧，跟住今年即係再落一個區長，我會見到係佢一路 present 嘅時候，我會有一種感受就係似係喺士師記就係民中係沒有王，所以人係任意而行，但係然而就派唔同嘅領袖去幫佢哋，即係好似有士師同佢講，你哋要聽，但係好似係好難先至可以去即係有 progress， 但係亦都唔係話特別快。咁喺裡面我會見到就係特別我見到有個數字啦，就係佢哋就話佢哋即係可能整體加有大概207咁上下嘅生命啦。咁然後就佢話得13個人中央服侍，咁然而我如果根據我嘅了解，就應該可能都係仲少啲添中央服侍。咁即係但係樂華區長嗰個回應就話大家都知啦，敬拜部要求好高噶嘛，咁你五音不全部留上去啦，同埋你都知道啦，喺教會服侍係嚴謹噶嘛，即係我會覺得好似你哋冇中央服侍係教會嘅問題咁樣咯，好似講到，咁我會見到就係好多嘅好似我感覺上係其實係驕傲嘅，
即係例如樂華區長一度，佢哋就話好似成日都有好多領袖批評我哋，覺得我哋靈性生活好淺啊咁樣。即係我會覺得你好似話人哋批評你，咁其實你本身係點樣去？係咪你係唔認同啊？所以你係咁樣講，即係點解你會咁樣話人哋批評你？其實唔係實實在在你講出一啲地方，你係要反思咧。我記得好多年前啊，劉牧師都有講過，樂華區長佢話，因為佢係做懲教噶嘛，佢都話3句睇得出你係一個咩人。我覺得係，我嗰陣時係好 impress 嘅。我覺得即係因為佢哋喺裏面可能係一啲嘅囚犯，咁真係一啲可能咩人都會有。咁所以訓練到佢哋，其實佢哋係閱人無數咯，亦都有翻咁上下嘅經驗咯。但係如果我而家去再諗翻喺屬靈嘅裏面，其實喺樂華 Sir 嘅裏面，佢一直以嚟喺呢個屬靈生命裏面，佢點樣去睇佢自己，佢點樣去睇佢嘅群體，係咪佢能夠喺幾樣嘢上3樣東西裏面，其實佢能夠審視到有一個唔一樣嘅看見，去睇到呢個群體係一個點樣樣嘅群體。咁呢一個係令到我係覺得係都好大嘅疑問啦。亦都當中，我覺得不乏係可能佢哋喺講翻話當監務落咗嚟，區長落咗嚟，佢哋點樣去度過嘅時候，我覺得我都係會聽到一啲我覺得係推卸責任嘅説話啦。咁好似真係彷彿真係佢哋好似係其實佢哋唔覺得有問題，只不過係冇辦法。人哋已經係有屬靈嘅看見，話俾佢聽有呢啲問題，佢哋不認還需認，係一種係最被動嘅剖析咯，我只可以講。咁所以我見到係有一樣嘢係令到我去好大嘅反思，就係我覺得成係好慚愧，係鄧牧師去講到話係關於開組嗰部分，即係可能佢哋已經好想開組，但係卻係冇一啲領袖係能夠去做到呢一樣嘢。咁跟住鄧牧師都講話，其實你哋平時開組，即係唔好講就係人哋啦，即係其實平時開組，其實大家係咪聽完等於冇聽啊？聽完即係其實係冇得着㗎。即係我都會審視翻喺我哋嘅群體裏面，其實大家都好似好唔想開組，已經開咗好多時都冇乜人想嚟參與。其實一個月係區聚，其餘嗰3個禮拜就係群聚或者小組組聚。咁其實可能區長都唔夠時間去落每一個禮拜嘅區聚同埋組聚，即係 even 可能 group 埋區聚，咁可能區長能夠服侍嘅時間都係有限嘅。即係我會覺得，究竟我哋成班嘅領袖有冇致力去做好呢一個組聚同埋區聚？係咪 make sure 呢啲嘅區聚同埋組聚係有質素咧？我都明白喺帶領區聚同埋組聚，其實都可能係一個訓練，都未必一定係大家已經係可以好好啊，已經做到好好，即係一個訓練啦，俾大家去試啦。但係喺試嘅裏面，我哋帶住一個咩心態去嘗試？係咪好忠心嘅？係咪真係做好準備？係真係想將呢個能量分享俾係咪真係愛呢個群體？係咪真係愛組員？我覺得呢件事即係呢樣嘢喺鄧牧個口裏面提出嘅時候，我覺得係好慚愧嘅。咁所以喺整個吳牧師嘅分享裏面咧，佢都會話，即係喺呢一年52個禮拜，即係你51個禮拜裏面，你唔係不停咁樣致力咁樣去做，你點樣期望52個禮拜第50，即係最後呢一個禮拜係做到你想呢一年裏面嘅目標咧？即係我都會覺得大家喺神嘅國裏面，即係就算所謂我哋諗住可能一班，即係我唔好講人，我自己有心志成為區長，有心志成為家牧嘅，即係你想有心志，你想去做，但係睇嘢咁窄，即係亦都唔係常常以神嘅國為念嘅，即係都唔係喺呢啲咁少嘅事上面，都唔係特別忠心嘅，即係我都會覺得係聽落係覺得係好慚愧，同埋我覺得
即係我都特別覺得呢段時間係好需要係要更加係要束緊自己嘅帶子，即係腰間嘅帶子係更加要有嗰個 discipline。即係其實門徒係 disciple，其實個原字都於到一個 discipline，即係令到我會覺得係大家唔係再係覺得係喺嗰個人嘅界別裡面去做，即係其實可能都講一個啲大衛家一個新進嘅組長佢點樣回應，我覺得已經唔係再係用人去睇，即係喺人嘅層面係睇唔到，即係正如好似即係今日咁啱有一個生命，佢由頭到尾可能佢係好想報恩，好想約食飯，好想請食飯，咁但係我都會即係我都同佢屋企人講，我話可能叫你屋企人就即係我哋冇咁多時間去咁樣去食飯，同埋即係我哋唔係想去報恩定係點樣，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主耶穌嘅工作。咁呢一個領袖都話，其實佢已經同屋企人解釋咗，係呢啲係神嘅工作，而弟兄姊妹嘅關心都只不過係因為神嘅愛。咁即係我都話，其實我都同你屋企人講，係主耶穌啊！你想回應主耶穌嘅話，咁你就喺1228嗰度邀請多啲人嚟咯。咁其實我都即係其實喺佢不停咁樣去約食飯裏面，我諗我個心裏面我都冇諗到佢係會咁積極去邀約。咁到最後原來佢可以計埋佢自己106計埋自己7個嚟嘅時候，我會覺得係令到係我嗰下我都喺神嘅裏面我都悔改，係無論佢嘅動機係咪真係對準神，因為佢都係一個好初信好幼嫩嘅生命，彷彿我都令神帶我睇就係其實當初即係唔好話輕看話食唔食飯，其實當初可能佢只不過係想約我食一個下午茶，只不過將呢個食下午茶嘅地點移師到去敬拜中心小禮堂，呢個肢體就信咗主，然後再移仔不停話食飯嘅討論裏面就係變咗佢都去嘗試出一分力去帶人嚟去到呢個1228裏面，所以我覺得我諗唔好理係啲乜嘢方法，總之係有聖靈帶住嘅呢一個，即係好似捉到老鼠就係好貓咯，即係總之就係有聖靈帶住，其實就係唔一樣，即係或者好似我帶住班少年人嘅時候，其實啱啱都收咗線，有一個電話，有一個家長打電話嚟，佢好想領袖做到點，佢覺得你應該要點樣講，即係但係我咁經歷咗今朝嘅事，我都忍唔住同呢個家長講，我話我哋要去教佢哋，即係已經可能即係呢個家長可能會話你要同佢講，其實法例規定係點或者點樣，但係我都講話啊，其實我哋冇咗聖靈，我哋係做唔到，即係其實都係要用神嘅話同埋聖靈去帶住，即係好似學校裏面有好多個規條，咁學生都會唔尊重先生，但係唯獨聖靈能夠進入佢哋嘅心咯，咁所以咁呢個家長都係好明白嘅，咁所以我覺得我盼望喺個牧養裏面或者整個群體裏面，我覺得即係正如牧者們所講嘅就係，其實係要有聖靈嘅同在，而聖靈點樣我哋嘅同在就係，我覺得係悔改咯、離罪咯，即係你污糟嘅聖靈亦都住唔到落去，亦都喺離罪嘅裏面係更加要學慕。如果你係唔想嘅，你做咁多嘢，其實都你唔想聖靈都係唔會存在。咁因此，我覺得都係要有一份更加渴慕嘅心，係有一個求變嘅心。如果即係當初我哋家牧大牧師都話係因為有信心創造條件，信心創造神蹟，令到佢由嗰陣時開始佢有信心去做，就係嗰一下一念之間。雖然當然我哋嘅努力唔係淨係即係做第52個禮拜先去努力，但係我哋都必須要信有神係1秒鐘能夠改變咯。咁呢個就係我咁想分享啦。唔該晒咁多位牧者傳道區長領袖牧師們各位領袖大家好，我係以馬內利家嘅 Alex 區長。咁今晚參與咗加勒家嘅呢個領袖匯報咧，都係10個家最後一個領袖匯報。咁其實每個家都一定有自己即係唔一樣嘅地方，亦都有啲係大家 commonly 遇到意見嘅地方啦。咁加勒家我覺得咧，其實佢哋嗰個缺乏咧就都好清楚嘅，就喺都係領袖嗰個嘅訓練啦，同埋咧即係上層包括係區長，咁當然亦都冇個家牧之後嚇，咁家牧過往即係
加牧啦，前尾加牧咁佢過往嗰個嘅歷史緣故啦，咁以至就係即係嗰個培訓訓練咧係即係說實話係即係未能夠到位咧，以至係造成今日嘅呢個局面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啦。咁當然領袖自身都要自強不息嘅，咁呢個都係真嘅。咁但係咧，我自己睇咧，其實有另一個睇，正如特牧去勉勵、去鼓勵嘅時候都講，其實佢哋嘅 potential 係大咧。原因係，就好似阿 May 區長去之後講，最尾嗰啲人啊，即係喺咁嘅條件咁缺乏，但係點解街步都有咁嘅結果？雖然牧養嗰個位置留唔住，但係其實就更加見到係神做。咁呢個係一定係啦。咁但係我見到佢 potential 咧，就係呢一班喺咁缺乏嘅裏邊咧。但係呢一班亦都有咁嘅心智嘅領袖咧，佢哋係願意回應，即係就算有兩位喺加勒區嘅即係年輕嘅姊妹啦，咁我都會問其實點解可唔可以更多年輕嘅弟兄咧？咁當然我哋認識嘅都知係有可能。咁我諗呢個局面咧，我覺得嗱，我冇辦法俾翻之前有一啲 even 有加牧嘅家，其實我覺得嗰個 potential 係更大，就因為佢哋係級。同埋上層嘅領袖，雖然加牧而家未有，但喺特牧師帶領住下呢兩個區長加埋呢班核心領袖咧，其實見得到佢哋係一個求變嘅心。相比之前有啲家係有加牧嘅，但係上層嘅領袖或者中層核心領袖個心智同埋嗰個求變嘅心係唔夠嚇。雖然佢哋喺目前入邊可能個條件穩定較加勒家，但係我覺得加勒家正如吳牧師最尾講，其實佢哋係唔穩定，但呢個唔穩定其實亦都換句説話嚟講，就係正因為佢哋係即係淺層又好，或者佢哋即係個話表冇被碰過，根本可能變都係好唔穩定嘅。其實因為未被要求，未好似冇變動就叫穩定。咁亦都係咁樣危咧，都係一個嘅機會咯。我覺得係危機就係。亦都因此可能喺挑動呢啲嘅過往冇碰過生命，可能有一班都知道近期加勒區都有兩個無聲嘅領袖啦。咁可能一啲下邊其實可能喺碰呢生命入邊，可能都的而且確會一啲係會因為被要求而唔明白可能會流失。但係都另一個角度睇就係喺可能牧養裏邊，亦都唔會令到一啲原本可能以為佢係死水嘅，但係即係水變酒，而同時牧養入邊嘅領袖佢都能夠提升。就我覺得去處理翻頭先剛才其實其中一個，我覺得係危機就係分享開嘅領袖就繼續做，冇參與喺即係分組服侍嘅就繼續冇參與帶分組。咁嗰啲領袖係點嘅咧？其實係咪佢哋係冇機會俾佢哋啊？定佢哋冇心智唔夠啊？咁但係正如牧師講，如果真係冇咁，亦都係咪掛住個名咧？定點咧？咁我覺得，所以都係一個機會，就係其實當而家係個洗牌嘅時間。如果有一班嘅生命，佢哋無論而家嘅身份係唔係領袖，但係佢哋都可以藉住兩個區長加埋帶住三個區嘅核心領袖，能夠咁樣走上，我覺得都係對於加勒家呢一個嘅一個嘅轉捩點啦。咁但係當然係好啱門，達牧師都講咗，其實嗰個加牧係重要，即係呢個加牧有冇人？當然最好嘅加勒家嘅人自己出翻嚟啦。咁但係亦都明白呢個人其實如果喺呢度出翻嚟，其實佢嗰個嘅牧養訓練個部分又係咪可以好突然間煥然一新咧？因為過往你喺呢度成長真係學生都不能夠高過先生，咁又明白。咁但係喺隔離家去派落呢，一定亦都有各樣嘅問題。咁所以我覺得係正如牧師講，即係牧都講係難度係高嘅，即係其實又要放低自己俱樂本身好多問題，又要揾一個有能之士帶領住呢個咁有性格嘅家，咁個難度係高。但係即係個個家都的而且確家有本難念的經。咁既然加勒家又而家呢個處境，咁我覺得都剛才都為禱嘅時候，覺得即係求主，即係讓佢哋每一個都能夠有一個加勒嘅心志係真啦。咁就係不一樣嘅靈，就係其實邊一個能夠坐喺呢個監牧都能夠好似佢哋順服咁，特牧師咁都係咁做咯。咁呢個都係自己都期望，亦都期待
加拿加能夠有份嘅突破。咁同時當望住佢哋都睇翻自己嘅群體咧，其實當然亦都係有好多位置都係自己甚至群體係虧欠咗住咯，即係一個咁又冇監目，係有其中區 even 冇區長，但係佢哋做嘅無論喺個結果即係人數啦或者一班即係願意擺上代價嘅領袖，其實佢哋某程度上牧養咁唔充足係嘛，咁淺層，但係都比自己所帶嘅群體都多都大。咁呢個係一直都知道嘅，即係都唔係今日先反思嘅。咁亦都不住被提醒，就係去激勵，就係越追講嘅日子係多咯。咁呢個一直亦都知道嘅，亦都從來冇去避諱，反而係自己都不直尋求一份突破，以致希望禱告就係有領袖能夠誕生，就好似牧今日都講多一次呢個俄陀聶，即係其實係因為迦勒，我諗如果迦勒唔係一個有能嘅勇士啦其實下邊嘅人亦都未必能夠咁樣發揮。咁當然神都可以興起下邊嘅人去頂替佢，好似大衛王頂替咗掃羅王一樣。咁但係我諗今日正如吳牧師都講，即係呢個 season 其實我哋而家係我哋一個嘅平台嘅機會，係我哋能夠發揮，即係呢個戰場係我哋一個躍升，亦都係顯示緊我哋有幾對神嗰份信心嘅時間咯。所以我係好知道剩翻呢幾日29、30號，其實仲有4至5日，都係禱告同埋禱告，咁繼而咧就係神帶住我哋嘅心，然後我哋能夠有個不一樣嘅行動嘅回應，呢個係即係點樣禱告。咁呢個係最後一次10家，我覺得每一個家咧，其實咁樣做，第一個祝福即係自己嗰個群體啦，即係 present。第二就係聽嘅，其實都真係要更多嘅反思。其實我哋嘅教會嘅牧者咁嚴格係有理由，同埋亦都明白神帶住我哋教會的，而且確係有一個策略，而唔係往往都係有大食大。咁其實都真嘅，即係望住啲組長嘅時候，啲組長好潛意識就會覺得我都係啱啱升上組長，或者我都係跟住上面嗰個。但係其實當咁匯報咧，就知道其實整個嘅唔好講責任啦，但係嗰個嘅重心咧，其實變咗就已經唔係淨係上層嘅某部分，或甚至乎淨係家務，而係整個領袖團隊係一齊回應緊整個事情同埋檢視。咁呢個係今日加拿加呢個領袖匯報後嘅反思。唔該。牧師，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我係 Calvin 區 Terry。今日聽到加拿加嘅分享咧，即係見到即係雖然佢哋都帶到好多生命翻到嚟當中，但係留低嘅都唔多啦。而最主要知道原來佢哋咧係各自為政嘅，喺冇監牧嘅情況下，其實理應更加係團結一致啦。但係乜嘢造成佢哋各自為政咧？就係因為佢哋嘅性格啦。當每一個人都好有自己嘅性格，唔肯放低自己嘅時候，堅持己見，就好容易擦出火花。即係就算鄧牧師話帶住佢哋去傾個 PowerPoint 分享嘅內容，都多次咧，即係爭啲有火花出現。咁如果冇牧師在場去控制住，咁其實佢哋幾個區真係唔能夠溝通到嘅，即係一埋身可能就有火花，一埋身就有火花。咁但係其實當返教會嘅時候，當親近神嘅時候，如果真係願意放低自己，唔好堅持己見，以即係為神國，大家係同一個目標嘅殊途係同歸，即係用一個開放嘅態度，打開個心去聆聽別人個心係想講啲乜嘢，點解要做呢樣嘢？其實就好容易係達到共識嘅。但係當大家都堅持己見，覺得自己係最好嘅時候，會唔會就係一份驕傲咧？係咪值得喺個禱告當中係為住去粉碎呢一份驕傲同埋自我去懇切禱告？當真真正正能夠去粉碎個舊我，
係一個全新嘅我，係一個謙卑啦，係真係要謙卑嘅。咁同埋係專一跟隨主，尊主為大。當尊主為大嘅時候，主係最大，其他係最細，自己亦都係最細。當自己係將自己縮到最細，願意放低自己嘅時候，其實就好容易係建立到一個心意合一嘅團隊。而一個心意合一嘅團隊同埋一個信服嘅態度咧，先至能夠去成為一個蒙神喜悅嘅生命。咁其實如果佢哋都有咁多係中管嘅人士，如果中管人士都能夠放低自己，謙卑落嚟，同其他嘅團隊其他嘅區一齊咧去合作，其實係更加能夠發揮更大嘅能量啊！咁當更大嘅發揮嘅時候，當心意合一嘅時候，其實嗰個擦出嘅就唔係火花咯，就真係好美麗嘅煙花。咁呢一場美麗嘅煙花咧，就係一個好精彩啊！為神係打更多嘅勝仗，更加成功搶奪更多嘅靈魂返到嚟當中。咁見到有啲區出席晨光第一線都係有100%啦，咁但係咧又見到話個問題就係禱告嗰度出現問題啦，靈性弱啦，因為唔肯面對生命啦。咁其實牧師常常喺晨禱當中教導我哋點樣去為自己嘅生命去禱告啦，點樣去拆毀自己啦。咁所以其實跪咗喺度就總好過唔返嚟跪啦。但係跪喺裏度同神係咪真正建立到一個更加親密嘅關係，更加明白神嘅心意，更加願意被神拆毀，就係另一個問題啦。但係如果返到嚟跪喺度咧，即係個心仍然係硬嘅，只係求神去成就自己嘅心意，而唔係自己去成就神嘅心意。咁可能期10年、期20年個果子都唔會好明顯啦。但係當我哋要係結出果子嘅時候咧，真係要係成就神嘅心意，係願意敞開個心，願意將自己嘅生命完全係放低，交俾神去掌管，係要求一份順服啦。咁當我哋完全咁樣拆毀自己嘅時候咧，真係1秒鐘咧就可以水變酒啦，就可以進步得快啦，咁然後先至可以咧，即係咁多個區咧，即係合為一齊更大嘅力量啦。如果唔係咧，無論係加勒區自己有領袖可以站出嚟做到家牧，或者喺第二度有其他嘅弟兄姊妹願意，亦都係即係被揀選去成為加牧加勒家嘅家牧。其實如果繼續係咁樣各自為政，或者每一個人都繼續係好有自己嘅主見，唔願意放低自己，其實都係好難係合一嘅。但係喺錦光其實係好講求合一同埋信服，先至可以結到果子嘅。咁都但願咧，即係無論係加勒家啦，或者係即係全個教會10個家啦，眾弟兄姊妹咧都大家一齊努力，真係要放低自己啦，對付自己啦，係最難嘅。因為見到好多弟兄姊妹返咗幾十年都唔願意放低自己嘅，都話我不嬲係咁嘅啦，我係咁嘅啦，都冇問題啦。咁當係咁嘅時候，就真係幾多10年都係原地踏步，甚至係有機會退步。咁所以即係祝福即係所有嘅弟兄姊妹咧，同埋祝福埋自己咧，都係願意天天係被神拆毀，天天被神塑造，係有一個新嘅生命嘅。Amen。